多謝你繼續留低我哋華僑之聲嘅直播室，開始我哋今日嘅繽紛郵輪，給你一個不留遺憾之旅啊！請出郵輪皇后先，佢就係來自繽紛郵輪嘅郵輪皇后 EO 啊！早晨啊 EO， 係早晨，各位聽眾朋友你好啊！上個星期帶咗俾我哋一個繽紛郵輪，給我們一個不留遺憾之旅，去過唔同嘅地方。今日啦，帶我哋去邊度旅行，好讓我哋都不留遺憾呢？嗱，首先咧都要講翻我哋嘅名牌產品咧係南美洲啦，因為真係好多人問訊啦吓。咁呢個旅行咧有好多人真係啲客人嚟問訊咧，就係已經 plan 咗好多年啦。不過咧就係好似始終揾唔到一個去得好好嘅方法啦。咁啊，幫翻嚟上次咧，我哋上期啦，我哋有提過海陸空套餐啦。咁啊，你郵輪去邊啲地方？講老實話，好多坐開郵輪嘅客人一早已經研究過啦。咁啊，繽紛郵輪咧亦都可以提供另外嘅，譬如郵輪去唔到嘅地方咧，加埋個旅行團，加埋個郵輪一齊係個套餐嚟噶。咁啊，呢啲咧我哋叫做海陸空套餐啦。咁啊，你想去馬丘比丘天空之前秘魯，我哋有得去；你想去嗰個伊瓜蘇大瀑布，我哋可以帶你去。就算你話我想去睇埋嘉年華狂歡嘅 ，OK， 呢啲真係非常有可能一世睇一次嘅啫嚇。呢啲繽紛郵輪亦都有安排帶你入到去。仲有咧住宿當地嘉年華狂歡指定嘅高級嘅 hotel， 咁然後咧還有咧就如果有啲客人話，哇而家日本好興過去咩玻利維亞，去嗰個天空之鏡啊，你哋繽紛郵輪做唔做咧？呢個都係屬於南美洲喎。好，繽紛郵輪都有搞玻利維亞嘅團，仲有我哋 guarantee 你全部都有我哋講中文嘅非常資深有經驗嘅領隊一路帶住你一齊去嘅。如果聽到啱啱呢啲內容你都覺得哇真係好多內容啊，我好想問得清楚啲，麻煩你快啲打電話俾我哋嘅郵輪顧問啦。我哋嘅電話號碼係604-249-0022。但係咁，EO好多人都話咧，如果呢一生人未去過北歐啊，真係有個遺憾，係咪真噶？係啊，當然啦，因為咧好多人中意去歐洲嘅，好似我呢種人啦，去完歐洲之後咧就覺得哇乜都好嘢食，多嘢睇，好多歷史點睇都睇唔盡，有好多地方反覆去，我都係覺得次去都有不同嘅味道嘅。咁啊嗱，講老實，不過好多人啦，嗱好多聽眾朋友你肯定係呢啲地中海啊、意大利啊、法國啊、希臘啊、英國啦都去過晒噶啦。咁啊，歐洲還有咩地方係我哋而家值得去嘗試嘅咧？就係北歐。咁郵輪咧就會行波羅的海。咁啊，其實咧就北歐嘅旅行啊，繽紛郵輪亦都會給你一個北圍行嘅旅行。因為咧繽紛郵輪除咗郵輪中間我哋去7個國家，我哋中間咧去聖彼得堡俄羅斯咧係停足48小時。當然啦，繽紛郵輪一定會安排晒最靚嘅 schedule 俾你。譬如講3大皇宮一個都唔可以少，東宮啊、夏宮啊，包括嗰個 Catherine Palace。咁然後咧啲去教堂啦，仲有聽到俄羅斯唔使驚嘅，因為繽紛郵輪嘅團咧係包咗你個俄羅斯簽證嘅，你唔需要俾錢，唔需要影相，唔需要 keep passport， 乜都唔使煩。總之你去北歐旅行，繽紛郵輪已經有全套計劃，係一口氣俾你去晒。仲有繽紛郵輪亦都有安排順道遊去 Iceland。嗱，而家順道遊 Iceland 啦，我哋一推出之後就非常火爆嘅。咁啊，如果你聽到我哋呢啲消息之後咧，你亦都係對於去北歐波羅的海同埋加埋 Iceland 順道遊非常有興趣咧，要快啲打電話俾繽紛郵輪問訊啦。我哋報名熱線呢係604-249-0022。我哋繽紛郵輪或者去我哋鋪頭都得啦。我哋係大溫地區咧就有 Richmond 嘅第二個中心同埋 Burnaby 嘅離天廣場2間分店嘅。一於咁話，咁啊跟到你哋去咧，就自然可以嘆世界啦。但係EO，我記得你上次講過咧，嗰個阿拉斯加咧，你哋又有好多優惠過，好多嘢送過，家陣仲有冇位啊？而家啲位咧就越來越少啦，因為上期播咗之後咧，就真係好多人覺得哇咁抵玩。因為如果今年有問訊過阿拉斯加價錢啦，客人未去到咧，你都聽到啦，啲阿拉斯加今年開始係非常貴啊吓。通常去一個普通嘅溫哥華往返點都要1200-300蚊。不過而家繽紛郵輪就有推出我哋嘅 promotion， 價錢不係問題。我哋第一船上有華人領隊，第二價錢方面咧，我哋繽紛郵輪有送幾樣嘢吓，一個係免費升艙啦，呢啲唔使講噶啦，肯定啦。第二咧就係船上全程小費全免，唔使俾小費啦。第三，我哋船上有 specialty restaurant， 就係付費嘅好特別嘅 special restaurant， 繽紛郵輪送你去食個晚餐。仲有咧就係每一間房間競揀或者係話現金回贈都得啦吓，150蚊。咁啊呢啲係貨早報名嘅客人先有嘅。咁啊你而家聽到之後咧，如果你都話哎呀我都好想去郵輪，不過阿拉斯加我都未去過嘅，或者話屋企有老人家佢哋咧好想去，不過咧你亦都係冇咩時間請假
去帶佢哋去啦。因為佢哋話英文啫唔係咁好，我未坐過船亦都好驚啊，唔知會發生咩事啊，冇人帶啊。繽紛郵輪嘅領隊會喺船上提供免費嘅中文服務，然後一路跟住你哋一齊玩，一路帶你哋睇最靚阿拉斯加。咁啊，想報名嘅聽眾朋友啦，快啲打電話嚟俾繽紛郵輪，因為啱啱我講嗰啲 promotion only 係 for 早報名 early bird only 噶，好嘛？我哋繽紛郵輪嘅電話號碼係604-249-0022。如果大家真係想喺人生裏面呢，去一個不留遺憾之旅呢，就記住揾繽紛郵輪嘅 EO 啦。EO 啊，多謝晒你，咁我唔阻你工作啦。下個禮拜再見，拜拜。好，下一期再見，拜拜。